想像一下，未來香港北部將會發展一座充滿活力嘅國際級大學教育城。呢度唔單單係創科嘅實驗田，都係全球高端人才嘅聚集地。但係發展嘅背後，我哋同樣面臨住呢個嚴峻嘅問題啦。珍貴嘅魚塘濕地咧正在流失，野生動物失去咗家園。難道發展與保育只係對立嘅單選題咩？我哋嘅團隊認為係否定。我哋主張打破傳統邊界，將呢場生物危機咧完美轉化為科研同埋教育嘅全新契機。咁我哋嘅核心概念係圍繞住兩個關鍵嘅維度。首先係教育保育潛力，我哋會善用大學城嘅教研資源，俾師生直接喺周圍開展生態研究。更加重要嘅係，大學生會化身導賞員，帶領中小學生走進自然，實踐無痕森林計劃。透過呢種縱向嘅教育鏈，將保育意識伸直社區。其次係生態保育潛力，我哋引入咗最先進嘅創科力量，利用香港大學成熟嘅 eDNA 環境 DNA 技術，我哋只需要檢測水樣，就可以喺完全唔干擾環境嘅前提下，精準追蹤到歐亞水泥，同時部署邊緣 AI 智慧相機網絡，利用演算法24小時自動統計遷徙嘅候鳥，用科技築起一道無形嘅生態保護。而呢一切嘅創意成果咧，就係呢一座於大學城邊界嘅生態展覽館啦。我哋借鑑咗新界科國立大學嘅設計。第一，我哋打破咗空間嘅界限，一樓採用咗外圍牆嘅高腳懸空設計，讓館內嘅地面同埋出邊嘅濕地補償區完全連成咗一片。呢度唔單止係師生嘅野外考察基地，亦都係公眾生態導賞嘅據點。第二，我哋會實踐綠色建築，大樓擁有垂直嘅綠化同埋傾斜嘅屋頂退堂花園，天然降溫，更加全面咁樣採用咗防鳥撞智慧玻璃，喺保證科研採光嘅同時，我哋亦都會主動守護候鳥嘅安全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全部嘅方案啦。希望通過教育、保育同埋生態保育嘅結合，喺保育